首先點解有一個16集嘅呢個數目先？因為公司踏入16年啦，咁我就覺得16年喎，咪應該做一啲唔同嘅嘢咧。又多謝 EGM 嘅團隊啦，同我哋做咗呢16集，好多謝其他師傅嘅一啲分享啊、人生觀啊。當然啦，我哋呢16集其實係以 CABE 呢個核心價值 core value 去出發嘅。CABE 就係 capability、accountability、be better 同埋 efficiency。喺呢4位師傅嘅故事裏邊咧，每一集都有講到呢4個嘅核心價值。第一，做廚房其實要好耐性嘅，要睇到好多細節嘅嘢，唔係是但咁樣就可以完成一樣嘢嘅。有好多秘訣要做啦，要記得啦，同埋好多啲刀法啊、火候啊，同埋真係要熬一煲湯都唔係簡單嘅。膽大心細面皮厚咧，哇！真係我再聽翻，原來真係可以用喺每一個場合情況嘅。即係做錯事唔緊要嘅，至緊要去知道錯乜嘢，然之後再改過。我覺得每一個廚師咧都應該專心做佢哋自己嘅料理，咁樣我哋 keep 亦都會好專心咁去做每一個廚房，努力堅持應承要做得到 commit and deliver， 永遠都係我自己想講嘅一句説話。咁我哋 keep 喺呢度咧都會繼續努力，繼續堅持以我哋嘅核心價值出發，將每一個廚房做到最好、最安全、最高效、最慳錢嘅一個廚房。